大家好，我今次嘅東京之旅係由於我去呢個跑東京馬拉松，咁所以呢，我都會有留多幾日咧去玩噶。咁我就係由呢一個墨爾本飛去東京成田機場嘅。咁因為澳航呢就唔可以揀羽田機場噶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只係可以去一個比較偏遠嘅機場啦。咁喺呢個旅程之中啦，俾我預料之中啦，呢一個澳航幾好喎，佢嘅膳食啊同埋佢嘅 WiFi 嘅穩定性咧都算唔錯喎，全程都可以用 WiFi 嘅。咁好啦，我都差唔多到呢一個東京啦。咦，遠處咧見唔見到啊？富士山啊！咁咧，因為咧，我聽啲人講咧，如果我哋由呢一個即係南半球咧飛去呢一個東京咧，喺我哋坐左手邊咧係會見到富士山㗎。咁真係見到啊！咁好啦，而家已經到咗啦，好順利啊！好啦，我又講下我今次住邊啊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近呢一個東京站嘅附近噶。點解呢？因為咧我諗住跑完呢一個馬拉松之後啦，咁就快啲可以到酒店噶。咁而呢一個區咧叫做白丁郡，咁樣咧我就揀咗呢一間 service apartment 啦，就係叫做 Section L Hachibori。咁我哋咧就大概夜晚9點零到啦，咁咧就門口咧就有個 reception， 咁佢俾咗一個 access code， 我哋咧可以開大門同埋房門嘅。佢個 lobby 就係咁大間嘅啫，有啲 guest 嘅 bathroom 啦，有啲書籍啦，有啲 local 嘅 information 啦，有啲好得意嘅 stickers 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部 lift 啦。咁樣咧上到去咧，我哋都係用 access code 去開門㗎，唔使用鎖匙嘅。隔離咧就係自助咖啡嘅位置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搭 lift 上去啦。咁由於咧我係好早去 book 呢間酒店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俾咗個高層嘅住宿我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到去咧右手邊就係擺鞋啦，左手邊咧就係洗手間。咁全部都係分開晒嘅。咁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刷牙、洗面同廁所啦，就唔使閂住用啦。咁好啦，隔離洗手間咧就係個 bathroom 個位置嚟㗎，但係因為佢嘅洗面咧係分開咗㗎，咁所以咧刷牙、洗面啦，同埋洗衫咧係同一個位置嚟㗎。咁再入邊咧就係個shower room， 亦都係個 bathroom。咁有 shower 啦，亦都有個浴缸啦，咁可以浸下浴嘅，係好典型嘅日式嘅bathroom 嚟㗎。順帶一提啊，呢個 service apartment 咧，佢嘅洗衣機咧非常之功能性好高㗎，佢唔單止可以洗好大量嘅衫啦，亦都係咧有乾衣嘅功能，亦都係咧 function 得好好㗎，值得一讚啊！咁好啦，行翻出邊啦。咁樣咧就其實佢冇房嘅，就一眼睇晒㗎啦。咁咧佢有一個單人嘅梳化床啦，而上邊咧就係一個碌架床嚟㗎。咁我女咧就瞓上格，我仔瞓下格啦。咁同埋你有2張嘅單人床嘅，好闊落㗎。咁再望前少少啦，望翻入嚟啦，就有一張4人台，同埋有個小小嘅廚房。廚房咧所有嘢齊晒嘅，有個小型嘅焗爐啦，有個微波爐啦，有雪櫃啦，有爐頭啦，所有煮食嘅工具啊、餐具啊，全部都齊晒㗎。咁好啦，呢度望出邊個社區就係咁樣㗎啦。好，今日咧係第2日嘅朝頭早啊，我哋落去咧就攞杯咖啡先。好安靜啊，我瞓得好舒服啊，而且咧即係完全都唔嘈啦，可能係因為瞓響即係我哋住喺高層啦。咁好啦，攞杯咖啡先。咁佢呢一度咧就有個 instruction 嘅，就係俾住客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啦，即係一日咧就有飲一杯咖啡啦。咁再帶大家睇一睇出邊先，因為琴晚好夜到啊。咁咧其實咧大門咧8點鐘之前咧就係 lock 住，咁所以要撳個 password 嘅。到夜晚咧11點鐘咧，佢亦都係要撳 password 嘅，因為咧就冇呢一個reception 嘅人喺度噶啦。好啦 ，room tour 咧就分享到呢一度。咁接住落嚟咧就係我東京馬拉松之後啦，就咧留低咗5日咧就喺東京噶。咁我去過邊度玩呢？咁首先咧我就分享一下我去到呢個涉谷，咁咧 Shibuya Sky。咁我就係一早啦，食完早餐之後咧就過去嘅。咁唔單止去睇呢個 Shibuya Sky啦，就咪睇埋佢個 crossing 噶。
咁好啦，我去到呢個 Shibuya Sky 啦，咁我哋係要買飛嘅上去睇，咁樣咧我哋就即刻上網咧就買飛咧就會有平少少㗎。好啦，我哋進入到呢個 Shibuya Sky 嘅裏面啦，咁咧佢哋職員咧就指示我哋啲隨身嘅物品啦，放去個 locker 裏面嘅，因為咧預計到咧上到去天台裏面啦，其實都幾大風嘅，咁所以咧可能啲帽啊、頸巾啊，又或者隨身啲大件嘅行李啊，都可以擺咗喺個 locker 裏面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一上到嚟咧，就見到呢一個咧最signature嘅 corner 位啦。咁咧就一覽呢一個涉谷嘅市內風景，咁順便即刻打返張卡先。我哋咧都排咗隊咧，影呢個 corner 位一陣嘅。但係後來咧發覺咧，其實咧我哋上咗電梯嘅一陣之後啦，其實度度都可以影到呢一個咁 signature 嘅位㗎。咁好啦，呢一度咧就係最出名嘅咧，就係 Shibuya Sky 嗰條玻璃窗嘅扶手電梯啦，真係好靚。不過今日咧個天氣咧就麻麻地啦，天陰陰咁啦，同埋又好似作落雨咁嘅。咁啦，我哋上到去呢一個2樓啦，都係另一個rooftop 嚟嘅。大把人喺度打卡，好似我咁啊！我真係癲咗啊！帶住個獎牌周圍走啊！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呢？逢親跑完呢個 full marathon 之後嘅禮拜一咧，都係叫做 Medal Monday 嘅。咁個人咧跑完馬拉松咧嘅星期一咧，就會帶住個獎牌周圍走噶。咁啊炫耀一番啦，同埋咧有啲商鋪咧見到你譬如拎咗個馬拉松嘅獎牌啦，佢可能會俾杯free drink 你啊，或者同你cheer 你啊咁樣嘅。咁都幾開心幾興奮噶。咁好啦，上到第2層咧，其實你發覺咧，度度都有呢個 corner 噶，亦都係冇人排隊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向呢一個東南西北咧都全部影過晒啦。咁其實上邊咧都有一啲位咧係俾我哋即係可以坐下休息下，或者即係俯瞰呢一個涉谷啊東京呢一個市區景色。好啦，我又行快幾步，影多張相先。我真係好癲啊！好啦，嚟到最尾呢一個位置啦，咁係準備落返去嘅，但係呢一條路咧好靚啊！大家睇下，佢做嗰個效果咧，好似好多好靚嘅風鈴聲咁樣嘅。好得意啊！仲有咧，由風去製造一啲展品咁樣啦，好靚啊，好有心思啊！咁好啦，我哋睇完呢一度之後咧，就準備咧去行一個景點啦。咁我哋咧就落返去咧，就去另一個最出名嘅 Shibuya 嘅景點啦，就係 Shibuya Crossing，就係嗰個涉谷嗰個Crossing 行人路啦。唔知道大家早前有冇睇媒體裏邊咧有講過有一啲旅客啦嚟到呢一個Shibuya Crossing 啦，就經過影相嘅時候咧，就俾一個應該疑似係日本 local 嘅人咧就撞開咗個細路女㗎。咁亦都引發咗啦，好多人講啦，其實咧日本咧都有好多人唔係好中意啲旅客阻住晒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個叫做撞人族嘅出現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置身於響呢一條嘅馬路上邊啦。咁咧，其實而家大概12點零到啦，都已經咧都幾多人噶啦。但係我相信咧，比起放工嘅高峰時間咧，應該少一半噶。咁好啦，我而家過去啦，避免咧引起一啲不必要嘅誤會啦嚇。咁我都係直行直過啦，就唔好企喺中間影相啦。啲人咧真係四方八面咁過呢個馬路㗎。因為其實呢一度咧有一個位咧就係商場裡面啦，就係 Starbucks 啦，樓上咧有個位咧都可以睇到呢條 crossing 㗎。如果咧遇啱一個繁忙嘅時間啦，你就可以一次過睇晒嗰種震撼性啊！咁而家唔係好震撼啫，我相信呢個時段都唔屬於好繁忙。好啦，咁睇完之後咧，就順道咧就過隔離嘅睇呢個忠犬八公嘅呢個像啦，好多人排隊㗎。其實咧去完呢個涉谷啦，應該去埋呢個明治神宮㗎，不過實在天氣真係非常一般啦。咁我就揀咗好天嗰一日咧，再去呢個涉谷區啦，就係去呢個明治神宮啦。咁呢一日咧嘅天氣咧好好多啦。起碼有個藍天啦，唔落雨啦，有少少凍嘅，但係都 OK 嘅。因為咧我都係平日去嘅，咁所以咧
好啲啦，人流係唔算話太多咯。喺進入呢個明治神宮之前啦，咁我哋都跟隨翻佢哋嘅習俗啦，就係洗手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求籤啦。咁我兩個細路咧都有求籤啦，加上咧就祈福嘅。咁寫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冇買嗰個木牌咧，我哋都係寫落紙仔度啦，跟住就擺落個箱裡面。咁好啦，其實我哋都冇話即係周圍點樣去影相咯，咁都係喺附近行下啦，散下步啦，吸取下呢個新鮮嘅空氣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去完呢一個明治神宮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個仔同我老公咧，我就幫佢哋咧，大概4個月之前咧就 book 咗呢個叫做 Japan Card， 咁樣咧係揸呢個高卡啫㗎，係環繞住呢一個 Tokyo 嘅。咁咧我就係揀咗2個鐘頭嘅 package 啦，咁每個人咧就大概15,000 yen 多啲。咁咧主要咧就係會經過呢個 Shibuya 啦、Tokyo Tower 啦，跟住咧就翻去咧起點 Kanda。咁樣咧，我老公同個仔啦都話幾好玩㗎，不過好可惜啦，嗰日咧係落晒大雨㗎。其實佢係容許我哋咧去取消啦，或者改日期㗎。不過我哋只係留響5日啦，咁所以都費事改啦。咁咧變咗咧，佢哋揼住雨咁去玩，不過咧都幾好玩㗎。好啦，佢哋去咗揸車，咁我就去邊呢？我就去咗呢一間 Step Sports 嘅專係賣波鞋嘅鋪頭，去朝聖㗎。咁佢係位於咧呢個 Tokyo Dome 嘅隔離嘅啫。咁跑步界啦，我相信好多人都識得呢一間鋪頭㗎，因為佢價錢合理啦，款式又多又新，而且咧舊款亦都有㗎，價錢亦都係非常之相宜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鍾意買波鞋嘅朋友咧，記得過嚟睇一睇啦。好啦，下一個景點就係池袋，咁今次咧就係為我個女而設嘅，就係呢個 anime 動漫嘅主店啦，就係響池袋嘅，有成7層樓咁高㗎，咁所以咧佢慢慢行咧，滿足晒佢咁多年嘅願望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 Sunshine City 啦，咁裡面咧就有 Bandai 嘅扭蛋機中心，係訛稱咧係全世界最多扭蛋機㗎。咁樣咧亦都滿足咗我女啦，佢就扭咗6、7隻蛋咁啦，唔係好多，不過咧都好開心啊！好啦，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就係皇居。咁我哋咧就揀咗星期4嘅，因為咧皇居咧係逢星期1同星期5咧都係唔開嘅，咁所以咧大家要注意翻啦。咁又好彩啦，今日咧就係天氣幾好喎。咁其實之前咧我 Shake a Run 咧都嚟咗嚟跑噶啦，亦都係咧天氣非常之好噶。咁今日咧同埋一家人啦就過嚟行啦，其實都好大嘅個地方，不過咧略嫌啦，佢哋就覺得好似冇咩睇咯，一個好大嘅地方，一個廣場咁樣啦。大家留意翻個皇居咧，其實咧就唔可以入去噶，即係間唔中某一啲日子、某一啲時段咧，就係對外公開咧俾人參觀嘅啫。而且咧名額係有限，仲要網上預 book 噶，咁所以咧好大機會我哋都入唔到去噶啦。咁可以睇到嘅歷史嘅古蹟咧，就係我哋遠觀啦，就見到有個叫做富士見老，我唔知係咪咁讀啦。咁樣咧其實係一個瞭望台嚟㗎，咁仍然咧保持得好好㗎。但係我哋咧就唔可以入去睇喎。而家沿途上嘅景色就係咁啦，天氣好咧，度度都好靚啊，人都精神啲啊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去大守門，叫做好似正門咁樣啦，就係皇居東御苑嘅入去呢個院裏面嘅門口嚟噶啦。咁我哋咧都會要過一個 security 嘅。咁一入到去咧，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叫做同心番所。咁咧係以前咧一啲將軍啊或者啲高官咧喺嗰度一齊咁樣聚集啦，大家同心協力啦，一齊係保護國家咁樣噶。好啦，我哋行到嚟呢一度啦，呢個石牆咧都係非常之有歷史，亦都係仍然保留落嚟噶。咁你睇到啦，佢有好多歷史嘅痕跡噶，幾有氣勢啊！吓，好啦，跟住咧呢個地方亦都一樣啦，佢就規模咧就係細間一啲嘅，咁都係俾一啲高官喺裏邊做嘢啦、聚集啦咁樣噶。咁就亦都係一樣啦，唔可以入去嘅，只係可以外觀嘅啫。好，我哋繼續行上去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行咗入去一個展館啦，咁裏面咧就講解翻啦皇居嘅
外貌啦，同埋一啲嘅歷史嘅一啲少少資料咁樣㗎。咁好啦，嚟到3月時候嘅東京啦，大家都 expect 啦，可以睇到一啲櫻花啦。果然係有嘅，但係就唔係好大規模咯。因為咧，我哋而家咧係屬於啱啱3月初啦，咁只不過係得有某幾棵嘅櫻花樹嘅啫。但係今日天氣好咧，就算睇咧，你哋都覺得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咧，算係最後一個景點啦。去到呢一個叫做江戶城天守台啦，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地方，一個城堡咁樣㗎。咁但係問題咧，上邊咧嗰個 building 咧就已經係摧毀晒爛晒㗎啦。咁咧剩翻個台嘅啫，係一個 base 嚟嘅啫。咁我哋其實上到去咧，都好似係行咗上去一嚿大石嘅上面咁樣咯。不過咧，我哋可以遠觀咧成個皇居嗰個環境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到上邊呢個情況就係咁啦。上面呢就係一個四四方方一個好似一個大平台咁嘅啫。咁好啦，主要呢皇居嘅景點呢，我哋都差唔多參觀晒啦。咁我亦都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而下一條片呢，我就係講關於今次東京呢，我去食過啲乜嘢㗎。咁樣呢，雖然得5日喎，但我都食咗好多唔同嘅嘢啊。好，我而家分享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